Hello，大家好，歡迎就係我 channel 啊！咁今日咧，我哋就喺情侶路上面嘅一個山景洋房度咧，同大家去實地探一探啦。咁呢度咧就133平方4房嘅，咁呢個價錢咧會平過周邊二手房。咁你會選二手房咧，定係新嘅一手房咧？咁今日我哋睇呢個示範單位咧，可以睇到啊，呢度就入戶嘅大門，用嘅咧係 Panasonic，佢嘅呢個膠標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入到門之後咧，呢度首先第一間房，但係示範單位咧就將佢已經係做成咗半開放式嘅書房，即係辦公啊呢啲都冇問題喺呢個位置。外邊咧連接我哋嘅呢個景觀陽台啊，咁後邊咧就純嘅山景啦。咁我就想問一問喺香港嘅話咧，呢啲半山嘅洋房咁究竟賣幾多錢咧？咁陽台係朝南嘅，咁我哋連接嘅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大橫廳啦，咁其實空間上面咧都非常之唔錯，吊頂呢啲咧全部做晒嘅，同樣咧都係呢個中央空調。咁呢邊嘅話咧，餐台咧係配到6到8人位嘅一個餐台啊。咁廚房咧其實可以睇到入門咧係唔會見呢個廚房嘅，又唔會話直衝呢個客廳，我覺得係比較好嘅。咁廚房係用咗傳統嘅呢一種 L 型廚房啊，咁佢水火咧係分開嘅。同時呢邊咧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咁呢隻雙開門冰箱咧講真就真係放得落雙開門喎。咁其實廚房咧又係一個明廚，咁我哋可以落翻呢個生活陽台呢度睇一睇。生活陽台睇嘅就係後邊小區嘅一個景觀啊，可以睇到咧小區基本上呢個綠化係非常之高嘅，樓間距咧都非常之闊落啊。咁呢種容積率低嘅呢個小區咧，住起身就會非常之舒服，而且咧好靠山，負離子咧就會比較滿。咁你話養老啊或者係度假咧，咁呢種我就覺得會比較適合啦。咁呢度4間房，我哋入門咧已經有一間房噶啦，咁後面呢度咧仲有3間房。咁可以睇到呢度係2樓啊，採光咧都非常之唔錯。呢度係衛生間，你睇下唔開燈嗰個情況下都係比較亮堂嘅。咁呢度咧就第2間房啦，第2間咧係間 BB 房嚟嘅，咁呢間房咧就朝北嘅。咁其實空間上面做咗到頂嘅衣櫃之外，雖然話呢鋪床有少少細啊，但係其實整體空間咧會比我哋之前睇開嗰一啲樓宇咧都會大少少嘅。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嘅2間房啦。咁呢個咧全朝南嘅話咧係有4開間嘅，3間房朝南，客廳又朝南。咁呢間咧就係第3間房啦，一個客位。咁隔離就陽台啦，後面就直望我哋呢個山景嘅。其實呢度係2樓，景觀上面咧已經算係唔錯噶啦。咁空間上面一樣係到頂嘅呢個衣櫃。咁呢鋪床嘅話咧冇2米，佢最少都有1.8米啦。咁其實空間你就去度一度，其實都係算係闊落噶啦。咁最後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一樣係配備咗我哋呢個衛生間啦、套房啦。咁佢其實衛生間咧係做咗一個大嘅玻璃採光嘅呢一個直面山嘅呢個通透性同埋採光性就非常之好，乾濕分離。但係呢個馬桶呢個位咧，我就想吐槽下，真係細啊！你睇睇，如果我過嚟嘅話，哎呦，哇，真係踎都唔好踎喎。咁呢個睇你可唔可以接受啦？但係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咧都幾好啊，呢個台盤呢度。咁瞓嘅呢個空間咧，都係做咗呢個到頂嘅衣櫃。咁其實空間上面我覺得係算係闊落噶啦。同時佢一樣係配備呢啲大嘅落地玻璃窗啊。呢個咧係之前嘅一個設計，而且係現樓。咁佢都係正面呢個山景嘅。咁呢套樓咧講咗咁耐，好似話全部都係講好啊，係咪？佢一樣係有唔好噶。嗱，今日我過嚟睇啦。咁佢唔好嘅第一個點咧，雖然話呢個廁所門咧冇沖床，但係佢沖咗我哋呢個主人房嘅門，同時咧直沖我哋嘅大門。呢點咧我就唔知大家即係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啦。但係佢嘅價錢確實係一個優惠嘅咯。咁其他嘅話咧就基本上就冇乜嘢太大嘅問題，就係睇你可唔可以接受到呢個直沖啦。咁其實成個戶型上面嘅話咧，得房率都係比較高啊，因為洋房佢嘅容積率係比較低嘅，所以佢嘅得房率咧會比較高，舒適性同埋通透性咧都會比較好，因為板樓前後無遮擋，呢個樓間區又闊落，成個小區綠化率又高，後面咧又係成座大山，同時咧周邊幾個小區共同係有做一個叫做環山嘅步道嘅，即係你可以去後面嘅呢個山上面咧去散步啊、去晨練啊，呢啲都冇問題。咁我覺得呢度咧就係養老度假會比較合適嘅一個地方，天然嘅一個氧吧啦。
咁就唔知屏幕前面嘅大家會唔會中意咁樣嘅一個洋房啦？咁今期我哋呢個探盤嘅視頻咧，我哋就先睇到呢度啦。下期仲想睇邊度咧？可以喺評論區下面咧留低你嘅評論啦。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肥堅簡佬殺財就手。